見到小朋友進步，但係佢哋居然話自己唔得喎，點解？一齊嚟睇。從我哋依家嘅發展障礙小朋友嚟睇啦，佢哋之所以過唔到去呢，其中一個好大嘅原因呢，係因為佢帶住緊佢嘅障礙，佢本身喺個生理線嗰度已經令到佢埋下咗一條伏線呢，就佢未必可以去同嗰個心理線係互動得咁好，所以呢，佢個能力進步，嗰條生理線進步，嗰條會行早少少嘅，係佢條心理線呢，佢係褪後咗少少嘅，要慢慢掹翻佢上嚟嘅，所以呢，個能力進步之下呢，佢做到一啲嘅嘢嘅，但係呢，佢心裏面覺得我做唔做到呢，係慢過我實際做到嗰樣嘢。